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日我煲呢個湯就有2種花，霸王花同埋曇花，大家離遠咁樣睇分到啊？呢個霸王花咁噶嘛，曇花咁噶喎。霸王花就清熱，曇花亦都係清熱，兩個都有潤肺作用嘅。花生同眉豆煲湯嚟講，最佳嘅配搭啦。雞腳冇喺啲腳啊嘛，入邊有啲腳筋同埋個膠原，雖然係少少地，豬脊骨嚟出下味。咁好啦，我哋開始煲湯嘅程序啦。阿媽廚房，洗一洗曇花、霸王花一齊沖下水先。你睇水都幾足噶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浸下去。係眉豆同埋花生就沖一沖佢啦。花生衣中藥材都有用嘅，譬如你小板底啊，可以煲啲花生衣啊，加埋黑豆衣啊，煲嚟飲嘅。但係咧幾難消化，就唔好食咁多。同埋花生衣咧都唔係話叫成日煲，1個禮拜煲1次左右啦。眉豆亦都係滯，如果你胃係有脹氣，唔好食啦，淨係飲湯好啦。嗱，如果你想快啲淋，唔使嘥咁多火爐咧，你可以浸咗啲花生同埋眉豆先。我冇浸到，我就直頭放落去清水嗰度一齊煲。雖然話係清熱，亦都係大寒涼，為咗自己嘅安全起計咧，有咗身紀嘅就唔好飲呢啲湯，清理下曇花入邊先。將骨頭同埋雞腳一齊放落去出水，血水出晒嚟啦，咁我哋可以過冷河啦。水滾，咁我哋要落啲骨頭落去同埋雞腳，為咗啲湯咧唔好咁涼，同雞腳咧都應該有腥腥地味，你落片薑落去。落埋果皮，哇，煲到都好溶下喎！而家落咧，一放啲霸王花、曇花落去啦，幾濃，基本上係煲好嘅。雞腳有啲膠質，霸王花、曇花亦都有黏液，湯咧都比較上係濃郁。嗱，呢啲係霸王花，青綠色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